係，大家好啊！上條片咧就講到 C、D、E、F、G、A、B、C 光譜 G-Cap 啦，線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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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而呢個咧，呢個光譜號呢度咧就係 Middle C 嚟嘅，Middle 即係中央嘅意思，係啦。咁就係 C、D、E、F、G、A、B、C。咁而呢個 C 咧就係高音 C，高音嘅 C。然之後咧，而家要教大家嘅咧就係低音譜號啦。低音譜號咧就係咁樣畫嘅。然之後咧，低音譜號咧佢有個名稱係 bass clef，佢咧又叫 F clef。點解叫 F clef 咧？因為低音譜號佢由呢個 F 呢一度畫起嘅，所以係呢個咧就係 F 音啦，所以叫 F clef。咁嗰個都係啦，咁就係 G 呢條線開始畫起，所以叫 G clef 咁樣嘅。係咁，所以咧低音譜號咧 C Middle C 都喺呢度，係啦，即係呢度啦。咁跟住之後 B 啦，跟住 A、G、F 就係 C、B、A、G、F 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就係 Middle C，Middle C、B、A、G、F 線間線間線。呢個咧個方向就落去，而咧嗰個呢邊咧就係上嘅，呢邊咧就係落嘅，即係 up 同埋 down 啦嘅意思啦。咁就係啦，C、B、A、G、F、E 啦、D 啦，同埋 C 嘅咁樣，咁就係呢個咧就係低音 C 啦，低音嘅 C。好啦，咁你會問啊，都講咗Middle C、C、D、E、F、G、B、C 同埋 C、B、A、G、F、E、D、C 喎。咁究竟係點樣行嘅咧？咁咧高音譜號呢個 C、D、E、F、G、B、C 咧，其實咧就係咁樣行嘅，就係 C 啦，Middle C 呢個係 Middle C，C、D、E、F、G、A、B、C。好，而低音譜號呢個咧 C、B、A、G、F、E、D、C 嗰個 Middle C 咧就喺呢度啦，都係頭先嗰度 C、B、A、G、F、E、D、C。咁呢個咧就係低音 C，係啦。所以咧一開始學嗰陣時咧就係 Middle C，係啦 C、D、E、F、G，跟住 Middle C、B、A、G、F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咁到如果再深啲嘅話，再學到高音 C，咁或者彈一個 C major scale，就係 C、D、E、F、G、A、B、C、B、A、G、F、E、D、C。咁我有一條片咧都有講到係 C major scale 嘅，咁就係咁樣彈噶啦，呢個右手，所以就認識 C、D、E、F、G、B、C，係啦。咁呢個咧上咧 scale 咧，我哋都有一個叫上行同下行嘅。咁上行咧就係呢個啦，上下咧就係落嘅，即係如果好似呢個歌播嘅話，呢個 C 呢個 B A G F E D C 就係呢度啦。C B A G F E D C 咁就喺呢度啦。
C D E F G B C 呢個就上嘅，然之後歌譜咧呢個咧就落嘅。咁我哋就呢個咧叫做上行啦。咁然之後咧呢個叫做下行。單譜都一樣啦，就係都係啦。呢個咧係 C B A G F E D C， 咁佢嘅上行都係一樣啦。佢嘅上行係咩意思咧？上行咧就由個低音 C D E F G A B， 跟住係 middle C D E F G A B C， 呢個咧就係上嘅，係啦，上行即係上行啦嘅意思嘅，係啦。咁咧今日咧就講完嗰個G clef 啦，降譜啦，同埋 F clef 啦，係啦，低音譜啦，又解釋咗嗰個 C D E F G A B C 一條片就係咁樣嘅。下一條今條片咧就係講咗嗰個降譜嘅下行啦，同埋低音譜號佢下行同埋上行嘅。下行就係 C B A G F E D C， 就向呢個方向嘅，而上行咧就向呢個方向嘅，係咁樣叫上嚇 C D E F G B C。咁我哋彈係點彈咧？上行咧由個呢個低音 C 開始彈起嘅咧，咁係點彈咧？嗱，大家知道呢個係 middle C， 咁我哋睇下個低音 C 咯。C D E F G A B C 就係個低音 C 嚟到啦。咁而音程咧，上一條片都講過啦，咁都係咁樣係啦，咁樣做啫，係啦。咁今堂咧就教咗嗰個低音譜號啦，同埋高音譜號。咁你會問哇，即係都幾難數嘅喎。如果逐個數，就頭先咧我就講咗原來音之間距離咧係最快數嘅方法啦。而逐個音去咧就係 C D E F G 啦。咁如果想快脆啲數嘅音咧，係點數嘅咧？咁咧，譬如我要第一個音係降譜號，佢呢個音，去呢個音，再去呢個音，我哋點數咧？或者去到呢個音，我哋點數咧？呢個咧，呢度我哋可以數有兩個方法嘅，你可以 C 開始數，不過太慢。咁咧可以由個 G， 我哋知道降譜係 G clef， 呢個 G 音落一格就係 F 音啦，所以呢個係 F， 即係 G 音，呢個 G 音落一格就係 F 音，所以呢個 F 音啦。好，咁點樣揾到呢個音啊？咁因為呢個音同呢個音之間咧嘅距離咧係3度嘅，咁3度咧就係呢度1、2、3嘅1、2、3，所以就3度 F G A， 所以咧就係呢個同呢個就係3度啦。咁我哋邊度揾咧？就揾到去 F G A。如果唔假設咧，我哋頭先冇寫個 G 嘅話咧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咧就變咗 F， 我哋唔彈呢個，唔彈個 G， 我哋知道已經係中間有個 G 噶啦，咁就直接去個 A， 咁咧就揾到呢個係 A 音啦。咁如此呢個咧 A 音，仲有跟住就係呢個啦 B 音啦。不過我哋唔寫，我哋咧因為呢個係只係數嘅啫，我哋直接揾咧係呢一個。頭先我哋係寫呢一個揾到 A 呢個 B 啦，跟住 C 係啦，因為 A B C 我哋數係 C D E F G A B C， 咁所以 A 3度，所以就 A B C， 咁所以就 A B C A， 跟住去到個 C 啦。然之後咧
就去到 C、D、E 啦。咁所以呢度又係啦，有個 C、D 啦，跟住 E。咁你會問啊，係喎，仲有啲附加線點數嘅咧？附加線係咁樣嘅，有啲係啦。咁咧，我可以好講俾大家聽咧，其實都唔係幾難嘅啫。因為咧，你會發覺咧，嗱，有一個方法嘅，一個高譜號，一個低音譜號。其實咧，呢個佢哋咧向上數三格，一、二、3，呢個係 C。向下數三格，一、二、3，呢個都係 C。然之後向上數兩格，呢度一、2，呢個咧就係 C 啦。向下呢度一、2，呢個都係 C。咁呢個就係 middle C 啦。咁係呢個 middle 啦，中央啦。咁呢個就係高音啦。而呢個咧就係高音 C 啦，大家都係 C。呢個咧係低音 C，呢個咧就係低音 C 啦。咁大家可以咧按照呢個方法去數啦。咁呢條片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下一條片咧可以密切留意翻啦，我會再講多啲深入啲嘅樂理嘅知識啦，係啦。如果大家有乜嘢即係唔明嘅話，可以咧喺我條片 YouTube channel 嗰度留言，睇下大家需要學啲乜嘢，可以留言俾我，我就會為大家可以解答任何嘅疑難嘅。歡迎留言俾我啦，同埋可以訂閱係啦，喺我個頻道度訂閱一下，係啦，咁我就會嚟緊有好多大家想要學琴嘅知識俾大家啦，可以為大家送上啦。好，今集講到呢度先，好，下集見。